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又嚟同大家分享下啲科技嘅知識啦，同埋啲新嘅嘢咁樣。咁今次係講人工智能，我都冇講一段時間啦。咁今次咧，我會係講得唔係太淺嘅，亦都唔係太深。咁講完等於咁好講啦，係咪？但係我發現就係廣東話講嘅內容咧，出邊係唔係好多，定係我少去睇。咁而靠感覺去講嘅更加就佔咗大多數咁樣。咁我真係用一個科技嘅學習翻嚟嘅方向，同埋一個我自己個人生活使用同埋係嘅感嘅知道個識到嘅嘢啦，同埋係喺信仰方面嘅反思咁樣。咁今日我會係首先講下人 AI 係點樣嚟嘅，係點樣去 train 佢出嚟，點樣去識得咁多嘢，係啲人點樣去整佢出嚟咁樣。咁嗰一 part 咧就唔係太淺嘅，但係我亦都唔想講得太淺，因為講得太淺就好似出邊都有啦，係嘛？咁人哋個個都講話，你打啲字去估下一個字，咁樣經過呢樣嗰樣咁樣就估出嚟啦。咁如果你講得唔清楚，人哋同出邊講係唔需要我講啦，係嘛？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分幾樣嘢講，我就將人工智能分成4個字，咁人性、工作、智慧同埋能力，咁係講4 part。咁我呢4 part 嘅內容咧都會係滲透啲示範喺裏面，咁希望大家冇咁悶啦，可以。咁喺呢個1983年有一套電影咧，就係叫做 War Games。咁佢裏面咧嘅內容就係講有一個電腦佢有人工智能嘅能力啦。咁佢裝咗喺美國嘅核彈頭嘅控制中心。咁而家呢個電腦咧就不受控制啦，因為佢自己有自己嘅思想，佢想去射呢個核彈去蘇聯，而蘇聯亦都有核彈啦。咁當然，咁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因為電腦不受控啦，咁就呢個小朋友咧就叫佢呢個電腦去自己去學習去玩過三關，咁即係 tic-tac-toe 啦。咁玩過三關，你知道係冇得贏嘅，因為如果你係玩係最好嘅玩法，即係你預先計算好，跟住諗定下一步，再下一步，再下一步咁樣，所有嘅情況咧，其實係每一次你一定係大家都會係打和嘅。咁呢個你唔信，你就自己可以去試下咁樣。你唔單止係要諗下一步，係要諗再下一步，再下一步咁樣。咁而跟住電腦就去玩啦，跟住就發現咗係有呢個規律啦，跟住佢就去用同一個規律去嘗試去 simulate 嗰個射呢個核子嘅核彈咁樣。咁就 simulate 就係話射呢個蘇聯就射翻過嚟咁樣，呢樣嗰樣咁樣飛嚟飛去咁樣。跟住最終咧電腦發現咗，或者佢可以叫做 train 到自己咧，就知道發現咗個規律，就係呢個 game 係同 tic-tac-toe 一樣，係冇人會贏嘅。就最好嘅方法咧係唔玩咁樣。咁就搞掂咗啦。咁但係我哋裡面嘅內容咧，我哋可以去睇下究竟，哇嗰陣時成40幾年前嗰啲人諗到嘅嘢，係最終而家係有幾多用緊咧咁樣。咁我今日嘅內容咧係基於好多嘅學習啦咁樣。咁我都唔係學咗耐，都係學咗係大概年幾咁樣啦。咁亦都我工作亦都唔係真係做 AI 嘅，但係我而家想去涉足呢一範咁樣。咁所以要自己去學習。咁我有啲嘅讀咗啲課程啦，亦都上網睇咗啲嘢材料。咁呢啲有啲嘅材料都係好好嘅，你可以得閒去睇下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有啲就好長，有啲又好似電影咁樣睇係好容易嘅。咁自己去搜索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請你咧去睇下一個 video，我就會繼續落去啦。